啊？唔使幫你影。唔使啊！但係呢件都你真係啱嘅。喂，唔好搞我，唔使啊，唔需要，咁應該 OK 啦。唔係啊，幫你拉翻好佢，費事壓住啊嘛。依家已經 OK 㗎啦，哦。我冇帶其他，我冇帶嗰件米色啊嘛，我覺得佢太重。嗯。唔包喺度。唔包喺你個袋度，你呢個袋度。OK。我哋仲要攞埋嗰個。扭埋嘢。咩話扭錯？買咩啊？扭錯應該係扭小米嗰個。嗰度咪就係嗰個，有機會係啊！我淨係見到佢嗰度。